今日咧就介紹呢一部 FAQ 嘅最新嘅美容機，我覺得好抵買嘅，價錢唔貴啦，同埋佢嘅流線型啦，好揸手啦，仲有就係佢4D 立體設計呢4個波波，好貼你嘅面而做到一啲好舒適嘅感覺。因為我好怕 EMS， 好怕微電流嘅，但係呢一個微電流咧，我就好樂意去做佢嘅。仲有就係佢入邊有LED 燈，呢一個咧係有7種嘅 LED 光，重點照喎。你喺度做嘅時候咧，一度已經幫你俾緊光療你啦。咁如果你咧我呢度暗瘡印好勁嘅，咁我就照下黃燈，令到佢快啲散咗個印。呢度咧我整親咁有個好大個孔，咁我要俾骨膠原，我就整紅燈，等佢增生骨膠原。咁敏感又蚊爛，咁我就用藍燈，咁又可以幫我照住佢。咁我覺得咧佢好重點，好細緻地幫我全塊面每一忽仔係啦都照顧到好好。咁我要示範下先。嗱，首先咧所有嘅 FAQ 嘅產品咧都需要用個 Apps 咧去啟動佢嘅啟動。咁我真係要讚佢嘅，因為咧雖然你見到得幾粒掣好簡單啦，但係你記住你去啟動咗呢一個嘅機嘅時候咧，用個 Apps 咧，你入邊咧係有一個叫 Smart Control 嘅東西。係啦 ，Smart Control 係啦，你啟動咗佢啦，跟住咧你就要撳 Smart Control。Smart Control 撳咗佢之後咧，你會發現佢真係好聰明咁幫你 control 咗呢個，因為佢入邊有3隻嘅波長。第一隻咧叫 PPS， 幫你拉提嘅。咁佢咧個拉提嘅重點就係通常我就會由呢度開始拉上去啦，咁佢就會落到個筋膜層會低啲嘅。做眼部咧你就要用啲表皮層啲啦，咁就用叫做 PTE 呢一個嘅EMS 啦，咁你就會好舒服嘅做得，就唔會好似電到呢啲咧咁樣，咁就專係做呢個位置。咁另外咧一啲比較深層啲嘅，譬如呢啲虎紋頸啦，呢個嘴呢個紋頸咧，我就用另一隻叫做 PLE， 咁你就會再落多啲嘅嗰個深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可以幫你校呢一個強度啦，同埋用邊幾隻嘅波長喺呢度啦。呢度咧就已經有3款俾你揀啦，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嘅。咁而家咧第一個咧就係最勁嘅啦 ，Advanced 啦，就係做呢啲位嘅，同埋通埋淋巴好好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 Lifting 啦 ，Lifting 咧就係輕身啲，就喺呢度啦，喺度做啦呢啲位啦。咁你會 feel 到咧係 tap，即係勁入啲薄啲。咁呢3個嘅頻率咧就係啱晒咧，俾你塊面每一個部位咧都可以用到唔同嘅頻率，同埋做到好細緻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想試下俾大家睇下啦，開咗機先啦。咁你記住要搽翻啲 gel 喺塊面度啦，如果唔係咧就導入唔到呢一個嘅微電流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開完之後咧，咁呢度咧就可以撳 start， 係啦，撳 start 咗之後咧，你仲可以揀燈嘅喎，係啦，咁咧你揀咗紅燈呢度變藍啦，跟住我揀綠燈就變綠啦，跟住橙色變橙。紫色係啦，一路揀落去，咁我揀翻紅燈先啦，係啦，咁呢度又可以俾你揀呢個燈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揀咗一個勁少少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仲有咧，你可以撳呢度加度數啦，或者撳呢度加度數都得。咁我加勁啲，加4好啦。我咧驚係啦，因為我不嬲都唔會好強勁噶嘛用到。咁我用4度啦，而家我用4度，咁喺度震緊嘅嚇。咁我就加少少 gel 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個效果好好嘅，咁你就咁擠落去咧，我就可以做啦。咁就慢慢電。感覺非常良好，咁而佢有3種唔同嘅脈衝嘅 EMS 啦，咁令到你咧可以隨你自己喜歡調校啦。咁我譬如我真係好想通一通淋巴，尤其是去水腫，咁呢個真係有別於平時你用開嘅 EMS， 比較溫柔啲嘅。你可以自己控制，咁起碼因為以前做開嗰啲咧全部都太勁啦，對我嚟講我就有啲驚嘅。咁而家呢個咧就可以隨我控制，有幾溫柔都有幾溫柔，同埋我一路碌住嘅時候咧，一度咧係做緊紅光，咁亦都可以幫我去皺啦、提升啦，同埋增生骨膠原啦，咁咧好舒服嘅呢個。另外咧就係佢入邊咧，每一次佢有 AI 嘅系統嘅，咁佢每一秒就1000次咧幫你去 detect 你個面嘅水分，咁佢就會再 adjust， 就唔會令到電到你好似好乾咁樣啦。第一樣嘢啦，呢樣嘢啦。咁另外佢仲有就係個 T-Sonic 啦，佢隨住咧個 EMS 電緊你嘅時候，你都 feel 到佢震緊嘅。咁呢一個嘅聲波震動咧係每分鐘咧係有7600次嘅。咁所以咧佢入邊係含咗3樣嘢嘅，就係首先佢有 LED 光，跟住咧佢有微電流，哇呢個勁勁地啦開始，跟住咧就仲有T-Sonic 係啦，幫你震。咁所以咧去水腫咧呢個位先舒服啊！呢個位係舒服到我不得了。咁你係會好快見到咧呢一邊咧係一定上嘅呢啲位咧，因為我真係重災區喺呢個嘴呢個嘴角位，個木偶紋好勁。咁佢就真係可以咁樣電下咁樣，同埋去水腫啦。最緊要咁平時咧我成日都教撥筋啦。咁呢個其實就係一個真係電子撥筋啦，快靚正嘅電子撥筋啦。咁我成日都有講呢樣嘢啦。咁我之前都有賣過 Dr. Rock 嗰啲，都係一個電子撥筋啦。咁呢個就你唔好覺得好似好輕柔冇乜料到，其實好有料到嘅話俾你聽，即係真係好強勁㗎 feel 到。咁但係你就舒服嘅，係啦。咁你都見到咧係即刻呢個虎紋都已經升高咗，見到呢度係成個嘢削咗上去嘅成塊面。睇到有分別啦，真係睇到有分別啦。咁做咗一陣嘅啫，咁同埋咧最緊要咧就係哇呢度真係超級舒服。呢啲位咧你夜晚咧翻屋企咧咁樣按下咧，你係真係有即刻覺得成個頸緊膊痛會舒緩咗啦。仲有我哋咧呢一個咧叫做
空鎖乳突肌。咁我哋成日捏住按摩住咧，其實咧你成個面就會有提升㗎。咁所以我都係會做呢一個空鎖乳突肌嘅按摩，係可以幫到你提升得快啲啦，同埋會冇咁泡啦。咁同埋呢度真係會斜高啲嘅。咁呢度你就會見到明顯啦。呢邊係嗲啲啦，係咪？咁呢度咧就已經升高咗啦。咁無端端未做眼咧，隻眼都好似提升咗，我都未做到隻眼。咁我而家咧就做下隻眼俾大家睇。咁我就要教另一個毛啦，等輕柔啲嘅毛先，係啦，輕柔啲先。咁咧我而家就做另一個毛，等我做得舒服啲。咁而家咧我就教咗另一個毛啦，就做眼睛嘅。好，試下先。咁我輕輕咧喺呢度好貼眼啊，其實都可以做到。亦都唔會令到你戚下。咁你做2啊3啊呢個度數已經 OK。咁你記住呢度都可以調校嘅。咁你其實用個 Smart Control 咧，揀咗你心儀嘅震動嘅之後咧，你就其實可以咧唔使用佢噶啦。咁你就收埋個電話唔 connect 住佢都得噶啦，佢都會 detect 咗喺入邊噶啦。所以其實佢都好聰明嘅呢件事。哇，都好緊要喎。因為咧，我哋其實朝頭早瞓醒咧，如果翻工前咧，我哋每邊做分半鐘，其實唔使做好耐，做分半鐘咧 wake up 咗你嘅皮膚，同埋幫個筋膜做咗一個按摩啦。咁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買個刮痧板喺度同你輕柔撥筋啦。咁如果你尋求一啲極致啲嘅，其實呢一個機咧真係超級抵買，同埋個 function 好。咁起碼我有光喺度幫我做唔同即係起碼我一路做住，亦都可以做埋光療啦。真係幾好呢個碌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你用嗰4個碌碌咧，已經成個人醒晒。呢啲位咧，同埋好少可我唔驚用 EMS 嘅，因為我真係不嬲都好討厭 EMS 嗰種感覺，電呢個係真係比我想象中好好。同埋呢粒波波咧，啱啱可以攝喺呢個位嗰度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眼呢個位啊，唔好去掂到 eye 膊呢個位，跟住就幫我咧滴高埋我呢個撥筋嘅時候好 concern，成日都要撥呢一嚿肉噶嘛。而家就啱啱好呢個波波攝咗入去，好好啊！睇下幾正，好啦，睇到分別啦，雙眼皮啦，高咗啦。成塊面搞掂咗嗱，大家都睇到我其實都係幾分鐘啦，就已經有呢個效果，同埋真係隻眼遮醒晒喎，隻眼精神晒，直情好似望嘢咧舒服晒，因為真係太多嘢積聚咗喺呢個位，太攰啦！呢個位真係其實好多人都會積聚好多嘢喺呢個位。哇！呢支嘢 OK 喎，唔錯，幾好，好正啊！呢個位好舒服啊，好得啊，must buy item 啊！如果呢個價錢真係好抵買，真係。抵埋，你哋真係信我呢支，冇得輸 item 嘅呢個，記住啊，用呢個轉色啊，係啦，藍燈啊而家轉，係啦，我撳咗藍燈咧就轉藍燈，藍燈咧就最好係 for 啲暗瘡印啊、敏感啊呢啲痕嘅敏感啊，咁咧你吸住佢咧佢就好快冇噶啦，咁你較低啲個 EMS 我嚟咁樣印住佢，哇幾好喎，去個廁所。係咪啊？都仲可以碌住一度排毒，一度幾好，不停咁一路排毒啊！即係去廁所嘅時間都可以幫你搞掂咗呢件事，唔錯。同埋記得加埋一隻 gel，咁我就好中意用我公司嘅 Harmony 啦，呢個 Harmony 嘅 gel mix 埋一齊啦，跟住咁樣碌啦，又好碌啦，又好推啦，推完塊面又有光澤啦，唔錯。highly recommend 啊！呢個好好啊 ，OK 啊，好中意啊！咁而家咧真係出翻嚟啦，嗱你睇佢一陣咧，你會見到兩邊面係有分別唔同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比較舒適嘅 EMS 嘅微電流，亦都係一個慢煮嘅方法，去幫你令到你嘅皮膚肌膚更加緊緻同埋實淨，生翻骨膠原同時間做晒。我覺得呢個係今年我用嘅美容機，即係震啊呢啲碌嘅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最緊要就係價錢比較相宜啦。所以真係大家可以擁有佢同埋試下，抵買正。